呢間位於福田會展中心皇庭廣場嘅眼鏡鋪，佢哋嘅日本品牌 Hoya 漸進鏡，依家優惠期間呢，只係做緊188蚊，而且仲係港幣對人民幣1:1付款，變相呢，即係再俾多個9折你。眼鏡款式亦都好多選擇，無論係復古日系、潮流韓式、超輕純態、手作眼鏡，呢度都有成超過6000尺嘅鋪頭俾你慢慢揀。行到攰咧，仲可以坐低按摩椅度休息下。我目視哥喺深圳咧有超過30年嘅營運經驗，驗眼流程咧都跟足咗醫院眼科要求。每位驗光師除咗有專業資格之外，仲會定期參與國際品牌嘅訓練課程。佢哋都專注多個國際品牌嘅眼鏡合作，授權書咧都 keep 住每年更新。驗光設備咧亦都有用上最先進嘅儀器同埋 AI 測量數據。普通近視同埋老花眼鏡咧98蚊就有，而配漸進鏡咧仲有成1000款嘅鏡框咧免費俾你揀。佢哋都好重視售後服務，有咩問題都可以揾翻佢哋。喺福田口岸過嚟咧只係10零分鐘，嚟到會展中心站 C 出口嘅皇庭廣場，一直向前行咧會見到薛記炒貨，轉左直行咧就到噶啦。所有眼鏡咧都係即日攞得，位置易揾得嚟又慳時間。嚟到咧仲可以免費幫你驗眼，俾翻個完整嘅眼底報告你。Facebook 或者微信咧都可以隨時揾到佢哋，記得 save 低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知啦。我嘅 channel 咧主要係以資訊為主，分享旅遊行程、美食同埋開箱片。中意嘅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 follow 我 IG、Facebook。下集見，拜拜啦！